Hello，大家好，我係 Miss Wow，A.K.A 阿包。咁大家見到個 poster 呢，裏邊呢係已經有個真實名字呢。咁呢包呢都係我個真名嚟嘅。咁點解要打真朵呢？就如 poster 所講啦，呢一個呢，其實係一個我個人讀社工博士嘅一個研究嘅項目啦。咁呢 poster 裏邊呢都已經有我嘅資料啦，同埋我 supervisor 嘅資料嘅。咁咧喺呢條片裏邊呢，其實呢，我好想去講兩個比較重要嘅重點啦，關於個研究同埋一個溫馨提示，好讓大家呢去決定參唔參加個簡介會，或者參唔參加成唔成為我嘅即係同行者之前呢，可以有多啲嘅資料去做決定嘅 informed choice 啊嘛，informed choice 係好緊要嘅。咁有兩個點呢，我想講呢。第一個點呢，其實我想講同大家分享下呢。其實我呢個研究呢，同一般嘅主流大家接觸到嘅研究嘅方式有啲咩分別？因為呢個分別呢，其實係影響到大家嘅參與嘅 commitment 啦、目標啦、同埋嗰種研究當中嗰種嘅認識嘅。咁第二個呢，我想講呢，就係反而想分享下我自己點解想做呢一個研究同埋呢一種嘅研究模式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有一個初步嘅了解啦。咁最後一個溫馨提示呢，就係我自己一個即係喺個心裏邊呢，一直有一個有個 urge 呢，好想要等大家先知道先再決定嘅。好。咁第一個呢，我想講關於呢個研究嘅主要分別呢，其實就係坊間大家可能接觸過好多研究呢，就一係個俾個問卷你填啦，然後可能就填完個問卷 online 又好，實體又好，或者會有個研究員去問你一堆嘅問題咁樣，又或者有啲 focus group 咁樣，咁總之就係傾偈啦。咁一次嘅啫，咁填完或者講完，咁研究員就會拿住嗰啲嘅資料呢，就翻去做嗰啲嘅資料分析啦。咁就然後出佢個 paper 啦咁樣。咁我呢個研究呢，係特別麻鬼煩噶，因為呢，我自己呢，係一個比較想呢個研究可以如果有實際嘅行動出現到出嚟嘅話呢，係會係我會好想發生嘅。雖然係真係好麻煩啦，相對於問完之後分析 data。咁所以呢，參與式行動研究呢個重點就喺參與同埋行動。咁參與呢，你哋嘅參與呢，就唔係淨係話我問一個問題，你答我嗰種參與，唔係呢種咁嘅被動式參與。你嗰種參與呢，其實講緊呢，我哋係一個研究，好似一個研究團隊咁。我哋就住一個問題呢，我哋去梳理呢個問題嘅一啲嘅根源，然後一齊而諗一啲行動，就唔係話阿包諗咗一啲嘢assign 俾你，咁就我哋跟住做啦，咁就唔係咁嘅。呢個係我作為研究員同。如果你係一個參與研究嘅人，你唔係一個被研究者，你係一個共同研究員，我哋一齊去傾嘅。咁所以呢，參與式就係咁嘅意思啦。行動呢就好清晰啦。我哋 aim at 呢就唔係淨係要知道呢個問題嘅有啲咩 factor 啊，點解會發生啊，唔係淨係咁簡單，而係我哋希望呢，呢個係個問題，有冇啲咩方法可以解決，可以做啲乜嘢呢？咁樣，咁呢個係呢種研究嘅主要嘅一個目標嚟嘅。咁就所以呢，又要參與啦，又要有行動啦，就所以好重要嘅呢，就係影響到個 commitment 呢，就係可能個時間會比較長嘅，即係你唔係淨係嚟一次。而係我一段時間，我哋一齊去可能傾啦 ，back and forth 去諗一啲嘢啦，咁樣。咁你當好似去一個開組啦，不過我哋嘅開組係有一啲比較重點嘅嘢去發掘、去探討，然後 base on 呢一個咁樣嘅問題，我哋去諗一啲嘅行動出嚟嘅。咁個行動係做啲乜嘢呢？就都係大家傾嘅，就唔係阿包已經諗咗又叫你做啦，就唔係嘅。咁呢個係第一個。我希望大家明白呢個參與式行動研究同一般你哋有機會接觸到嗰啲研究嘅方式呢，其實主要嘅唔同之處啦。好，第二個呢，我就想講呢點解我想做呢一種嘅研究啦。咁其實呢，我社工畢業做呢都好多年啦。喺16年嘅時候呢，我就攞辭啦，走咗去探索啦，去嘗試去了解發展一啲性與性別有關嘅服務啦。咁所以嗰陣時就走咗去做一啲青少年嘅性健康嘅服務啦。咁去到18年我就
攞到性治療師嘅資格啦，咁之後就更加有機會喺一啲個案嘅層面呢接觸到唔同嘅人。咁啊呢段時間裏邊呢，無論做性教育啦或者做性治療咧，其實呢 on and off 呢都有接觸到呢唔同呢一啲性暴力嘅幸存者，當中不分性別性取向嘅。咁我自己呢，好大嘅，經常問自己一個問題啦，就係問我自己嘅性教育究竟夠唔夠？即係咁嗰啲問題日日都發生喎，究竟即係好明顯唔夠啦。咁有啲乜嘢唔夠呢？可以再點樣做得好啲？可以更加針對嗰個性暴力嗰種權力嘅根源呢？咁呢個其實我一路都喺個心裏邊啦。咁所以令到我讀書嘅時候呢，要諗一個研究題目呢，我都係離唔開性教育啦。咁慢慢就梳理到，不如就做一個研究呢，我就係針對一個性教育呢一個知識體系去做一個探索，然後可以嘅話就住呢種知識體系呢，我哋去做一啲嘅行動呢去處理佢。咁但係當然啦，參與式行動研究呢就係大家一齊傾出嚟啦。咁就算我而家有呢個諗法都好啦，可能去到大家一齊聚埋嘅時候，我哋傾到第二個方向其實都 OK 嘅，因為最緊要呢係參與，係你哋嘅參與，係一齊建構呢樣嘢咁樣咯。咁但係 anyway，我個初衷係咁樣啦。咁而呢點解會係即係選擇順性別女性嘅性暴力幸存者呢？咁第一就係研究呢就係咁嘅，唔可以太貪心啦，唔可以乜都做啦。咁所以呢係要好集中有一群嘅人啦。咁我就最後揀咗即係順性別嘅女性啦嚇。咁因為即係 by data 其實都每3個就有一個面對性暴力啦。咁所以我覺得順性別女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主要而家面對緊嘅呢個問題啦。咁然後呢，就係我會覺得呢，因為成個性暴力嘅問題呢，其實最有話語權、最有資格去講嘢呢，嗰個呢，其實係嗰班人呢，其實就係性暴力嘅幸存者，因為佢哋正首當其衝、身受其害於這個性暴力嘅事情，而性暴力背後可能 back up 住性暴力呢件事能夠一路都喺度發生，背後應該有啲權力體制，有啲知識權力可能係未處理到嘅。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我係想同呢班最應該有話語權、最應該我哋要聽到佢哋嘅聲音嘅人，去一齊去諗究竟我哋可以做乜。咁當然我自己都係一個幸存者啦。即係如果大家係因為認識我係因為 Miss Wow 呢個 page 嘅話，就知道我都喺 IG 有分享過啦。咁但係anyway， 即係就算我係一個幸存者又好，或者我係要 support 幸存者都好啦，我都希望呢喺呢一件事上面呢可以做一啲嘢，唔知道有幾大影響，但係我都好想去做。咁畢唔畢到業呢？唔知嘅嚇，因為畢到業其實又係另一樣嘢啦。但係 at least 我會覺得做咗個過程裏邊，我相信一定有啲嘢可以帶俾大家帶走啦。同埋呢，我希望可以 inform 翻成個 practice，我哋可以有啲乜嘢新嘅角度，或者更加好嘅角度去處理嗰個問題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一個少少嘅背後嘅諗法啦嚇。咁希望大家都知道多少少先係啦。咁最後呢，一個溫馨提示呢，其實都係一個比較隆重嘅溫馨提示啦。呢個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 ethical 嘅嘢嚟嘅。咁我呢個研究呢，係唔會話唔講性暴力嘅事情，因為故事呢係好有 power 嘅。故事呢係一種歷史嘅呈現，故事呢係令到我哋呢能夠走在一起，所以呢，我都可以預見呢，某程度上我亦都要分享自己嘅故事啦，或者聽到人哋嘅故事。咁所以呢，我自己有個諗法就係如果你經歷過性暴力，但係你從來冇人幫手嘅，你一嚟就諗住抄呢個行動研究呢，唔係唔得嘅。不過作為一個即係性治療師，一個 researcher，一個社工，我都一定要去提醒你，就係我會好希望你要充分地考量到你自己嘅身心狀態先啊。因為呢，一講呢啲故事或者聽人哋講呢，其實有機會都會 trigger 嘅。咁如果你有見過或者有見緊呢，係會比較好呢，係因為呢，你會有人 support 到你。
咁 Miss Wow 阿包唔係唔想 support 你，咁但係因為我都要好坦白去話俾大家聽我嘅限制啦，即係我而家工作其實都好忙嘅，咁再加埋做呢個 research 呢，我係冇空間，基本上真係冇空間呢，可以 extra 呢去俾一啲免費嘅輔導俾你。之前都可能會有呢個空間，但係而家我冇，咁所以我要權衡翻呢你嘅安全啦，同埋我嘅能力呢，我都有一個呢個位，我都希望大家先諗諗。但係你話唔係，其實我都真係想參與。如果真係有啲咩嘅時候呢，我再揾幫手都唔係唔得嘅，因為我覺得我係重視你哋嘅主體性係啦。咁但係我會好希望鼓勵大家要俾我知道你嘅狀況。可以嘅話，我希望盡量安排，即係盡量安排得好啲啦。我唔能夠講我可以100% 做得好完美，但我盡量去安排啦。咁然後我都會希望一路個過程裏邊呢，你做呢件事裏邊呢，係你唔會係返到去屋企，然後就成個人 break down 咗，冇人理你。即係我就唔希望係咁。如果你身心未得，你覺得其實可能我而家我未講過，一講我機會即係崩潰嘅話呢，我會極力建議你先尋求咗協助先。特別喺頭嘅階段，你唔好參與住係啦。咁可能去到有某一啲位覺得都唔需要touch upon 太多，可能淨係做一啲輕輕啲嘅嘢。做教育又好，即舉個例下，做教育又好，或者做啲咩都好，咁到時先再邀請你參與。咁但係我係 welcome 所有人，不過我自己作為一個，我覺得要負責任呢，我要提醒大家去先去衡量。如果你有見過專業人士嘅幫手，你有見緊嘅話，我極力鼓勵你同佢傾下。如果你想參與，去了解下你覺得你哋去傾下究竟你而家嘅狀態點樣？咁如果你真係冇見過 counselor 啊或者社工呢，我都好希望你呢真係可以揾人幫手先。你可以 through 我咁睇下我有冇啲方法可以幫你做少少嘅轉介啦咁樣。咁但係你哋嘅身心 support 係最重要嘅嚇。我個 research 咗筆墨都唔係最重要，你哋嘅狀態最重要嚇，你哋係最重要。咁當然如果你願意一齊去成為呢一個即係一份子啦，我哋去一齊去建構一啲知識出嚟呢，我係好感謝大家嘅咁樣咯。咁所以溫馨提示就去到呢度啦。都講咗12分鐘，就係咁啦。咁就係咯。幸存者會係我第一個最想邀請到嘅朋友啦。第二批我想邀請嘅就係一啲支援緊幸存者嘅專業人士啦，社工啊、輔導員咁樣啦。咁因為你哋會帶嚟一啲新嘅角度嘅嚇，咁可能會有一啲新嘅，我哋有啲即係新嘅啟發咁樣咯。咁所以就係咁啦。希望以上呢條12分鐘、13分鐘嘅片可以俾到比較充分嘅資訊俾你。咁你再去決定參唔參加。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參加呢，可以嚟6月21號嘅簡介會，朝頭早10點半至12點，地點會容後 send 出俾大家，都設有 Zoom。咁但係個 Zoom 呢，我就只會俾一啲報咗名嘅人，係啦，就唔係 open to 所有人嘅。咁先多謝大家睇到而家呢度啦，13分鐘啦。希望嚟緊6月21號見到大家，我哋一齊可以集合大家力量，一齊去做一啲行動出嚟。再見。